好，翻嚟呢度啦。今日咧7月15號星期三，恒指 HK50嘅復盤啦。咁一開始咧就嘣一聲上咗去咧，就將呢一度橫行咧就細咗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個 break up block。咁如果喺呢一度入的話咧，就係前一支加後一支嘅一半，即係 which 係呢一度。咁因為咧呢一個係今日個 CE 啦，即係上一日嘅4點半收市同今日開市9點15分嘅中間。咁如果佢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佢唔過0.75咧，收足唔過咧，咁佢一路都係睇上。亦都可以咧加一個咧 Fibonacci 咧618就喺度啦。如果咧兩個咧係好近咧0.5同618好近的話咧，呢一個咧好大機會係一個入市位嚟。好啦，到30分開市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擺呢張單咧，就呢一度入咗啦，但係止蝕咧就係呢度最低，佢可以穿一穿嘅，但係只要收足咧係唔過呢一個的話咧，你都唔係輸。好，咁一路行啦，嗱你就會見到一樣嘢，佢收足咧係唔會穿呢一個 CE 嘅0.75嘅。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佢咧樓上有個好緊要嘅目標就要到咗先。呢一度咧就入咗啦，呢一個第一個 take profit 嘅位啦，4小時嘅 CE 啦 ，new week opening 嘅。之前咧有個頂喺呢一度，咁陣間咧都會洗埋嘅。好啦，呢一個咧係 macro time 啦。咁假若咧，如果佢一路升上去的話咧，你就可以睇呢一個618咧，再繼續拉上去啦。如果你個入市位喺呢一度啦。呢一度入咗啦，如果你將呢個618再拉低啲，拉到去嚟呢一度，你都會入到嘅，喺呢一度。咁啊，洗埋呢一個頂啦，就一路到11點 macro time。咁啊，一路上啦，去埋呢 new week opening gap 6月15號啊，禮拜一嘅，到午市啦，一路喺度徘徊啦。今朝呢嘅情況呢就係咁。